天沖涼點解會用沐浴油？夏天出完汗咧，油脂更加旺盛啊！咁所以點解用沐浴油沖涼咧會對皮膚更好呢？其實而家我哋咧夏天咧成日都吹冷氣啦，皮膚咧係好缺水好乾㗎，所以咧唔好以為用沐浴油沖涼咧會令到皮膚好黏立，但係其實唔係㗎，佢就好似幫我哋肌膚咧搽咗一陣咧好薄嘅保養品咁，完全唔會覺得好乾癢同埋好緊繃。而呢一支英國 True Star 佛手柑沐浴油就係我最近嘅摯愛啦，佢係顛覆咗概念嘅無咗間微泡型嘅沐浴油，一遇到水咧，佢入邊有62%嘅頂級橄欖果油同埋葡萄籽油，就會瞬間乳化，轉化成微米級嘅細膩泡沫，而且沖水就可以即刻沖走啦，唔會話滑潺潺，洗極都洗唔乾淨咁。最啱春夏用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加入咗天然佛手柑嘅果油。除咗聞到咧好舒壓之外咧，佢仲有抗菌抗炎嘅功效，可以抑制我哋肌膚表面嘅細菌啦，減少春夏咧因為成日出汗啦、油脂過剩而引發嘅痘痘。每日沖涼1秒就可以擁有春夏最超嘅 home spa 儀式感，快啲一齊嚟體驗下呢種清爽又滋潤嘅感覺啦！